set 同一個 design concept 嘅平板電腦 Xperia Tablet Set。咁呢部平板電腦咧就其實會喺5月喺香港市場推出㗎啦。咁其實WiFi 版本咧就會喺聽日開始喺香港接受預訂，咁 LTE 版本咧就會喺5月16號接受預訂嘅。咁而家我哋就先將個時間交俾我哋 product team 嘅同事阿 Emma， 咁為大家介紹一下呢部 Xperia Tablet Set 嘅一啲規格同功能先。唔該晒。唔該晒一邊。大家咁多位記者朋友好啊！咁我叫 Evan 啦，咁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啦。咁呢一部嘅 Xperia Tablet Set 嘅。咁首先嚟講，其實我哋嘅Xperia Set 啦，咁而家熱大眾啦，其實都好多謝咁多位記者朋友幫我哋多啲報導啊，話得俾大眾知道。咁其實我哋呢部嘅Xperia Set 嚟講啦，除咗係 Android 嘅機器，亦都引入咗好多 Sony 嘅元素，例如話係 Sony 最靚嘅螢幕啦、最靚嘅影相嘅效果啦，亦都係最靚嘅音樂效果啦。咁而其實當然啦，除咗話喺呢一啲嘅方面啦，智能手機方面啦，其實喺街上邊可能大家搭車啊，或者 coffee shop 啊，大家都見到好多朋友都開始會用一啲嘅平板電腦嘅。咁其實好老實，好似我自己 Evan 咁計，我翻到屋企我都好多時都攞部平板電腦坐喺梳化上面啦，甚至乎喺個床頭嗰度睇下上下網啊、睇下電影啊咁樣嘅，咁唔需要下坐喺電腦面前咁辛苦喺電腦台面前係咪？咁咧而咧喺今次嚟講，我哋呢一部嘅 Sony 嘅 Xperia Tablet Set 咧，亦都會好似 Xperia Set 咁加入咗好多 Sony 嘅最好嘅元素，例如話係螢幕啦、音樂啦、攝影，同埋亦都好似 Tablet 亦都係 Xperia Set 咁樣，係加入咗咧防水啦、防塵嘅元素喺任何地方都會用到嘅。咁咧，所以嚟講咧，我哋今次嚟講咧喺個 design 上面啦，咁亦都係啦，同 Xperia Set 一樣咧，亦都係引用咗好耐用嘅物料啦。例如話我哋咧下用一個強化嘅 screen 啦，有多時候大家都會驚，咦大螢幕喎，會唔會跌一跌就會爆芒啊？咁呢個我哋咧都係一個強化嘅 screen 嚟㗎，玻璃物料做嘅。而且嚟講，其實我哋咧個frame 啦，即係我哋嘅機身個關架嚟講咧，我哋亦都係用一個咧強化嘅玻璃纖維做。而且咧喺機身嘅側邊嚟講啦，亦都係用一個咧係比較耐用嘅塑膠物料啦 ，polycarbonate 啦，咁亦都係比一般嘅塑膠更加係強硬啦，佢哋講話耐用啦。咁而且嚟講咧 design 方面啦，我哋呢部機佢嚟講好輕巧嘅，咁我哋呢個咧只不過係495 gram， 而且嚟講厚度都係6.9 mm， 相對上嚟講係最輕最薄嘅4G嘅 tablet 嚟㗎，十寸嘅 tablet 啦。咁而且嚟講亦都係個玻璃面嘅設計好靚嘅。同埋嚟講，亦都個使用上嘅物料上面啦，佢個 power key 亦都係用一個咧鋁合金嘅物料製造，咁好靚。咁而且嚟講，我哋都係好貫徹於我哋 Xperia Set 嘅 design 啦 ，Omni Balance 嘅 design 啦。咁呢個嚟講咧，要發覺成部機好多地方都係平衡嘅。例如好得意喎，人哋覺得咧，人咧會覺得咧平衡嘅嘢咧就會覺得係靚嘅。有好多時大家可能會喺街度見到啲靚女嘅，點解你覺得嗰個女仔靚？好多時都話，因為佢左右面好對稱，五官好對稱，好標緻啊！你叫做係嘛？咁而我呢部機嚟講，尤其是你會見到喺我哋嘅 speaker 方面，我哋係引用一個咧雙 speaker 4個嘅出聲嘅音孔啊，咁令到個嘅 design 嚟講咧，亦都係一個好平衡亦都係好靚聲嘅設計。呢個嚟講咧，陣間會再詳細介紹嘅。除此之外咧，我哋呢部機塊嚟講咧，亦都係引用一個防水防塵呢個世界上最高嘅規格啦 ，IP55同埋 IP57嘅規格。咁簡單啲嚟講，其實喺大雨之中啦，甚至乎部tablet跌咗1米深嘅水，30分鐘內攞翻上嚟，完全操作係冇問題嘅。有好多時可能大家都試過喺酒樓啊，可能喺酒樓大家都可能試過會見到啲家長咧，為咗小朋友可以坐定定嗰陪飲餐茶。第一樣嘢唔係嗌飲保你壽喜嘅，第一樣嘢俾部智能手機啊 tablet 嘅小朋友玩，可能小朋友會論盡啲容易打瀉水啦。咁呢個 tablet 咧就唔需要擔心。而且嚟講，其實將個防水嘅配置有個好處就係話，簡單嚟講就係喺咩情況之下都可以咧享有咧我哋 Sony 最好嘅螢幕啦、音樂啦、相機嘅功能嚇。咁講講螢幕先啦。喺今次嚟講，我哋呢部嘅 Xperia Tablet Set 嚟講咧，我哋咧引用咗我哋一個好高清嘅Display Low Resolution 啦，我哋去到咧1920×1200嘅解像度，咁呢都係超越咗1080p 嘅高清㗎啦。而且嚟講亦都係啦，Android 嘅 tablet 嚟講係最高嘅像素嘅解像度嘅 screen 嚟㗎。而且亦都當然亦都引翻我哋 Sony 最好嘅Bokeh Engine 2嘅圖像處理技術啦，令到個畫質更加靚嘅。同埋嚟講，最緊要就係咩咧？我哋個顏色好多朋友都會問，喂，個色夠唔夠豐富，夠唔夠鮮豔啊？我哋呢部嘅 Xperia Tablet Set 咧，我哋引用一個咧 NTSC 101% 嘅標準嘅 screen 嘅。簡單啲嚟講，亦都係事實上咧個色域係最豐富嘅 tablet 嚟嘅。
嚟講，而家市場上賣緊嘅 tablet 啦，咁我其他牌子咁計啦，通常都係70至80% 嘅啫。咁而喺我哋嘅呢部嘅 Xperia Tablet Set 嚟講咧，就去到101%。咁而且嚟講啦，就算話市場上有一隻非 Android OS 嘅 tablet，大家都估到咩牌子啦 ？OK 咁其實佢都係去到110零嘅啫。咁而我哋呢個嚟講咧，亦都係一個好市場上一個色域最豐富、顏色層次咁嘅最好嘅 tablet。咁而當然啦，除咗話係個熒幕技術好靚啦之外咧，我哋亦都係個音樂部分亦都做得亦都係一個好正嘅效果㗎。咁點解咧？我哋咧都會用翻 Xperia Set 用嘅 Walkman 嘅界面，而且嚟講我哋都會新增一個叫 S-Force 嘅上彎山嘅效果，令到個立體聲效果係更加自然、更加靚聲咯。同埋講亦都會咧有一個就叫做咧頭先我 Andy 我都介紹過嘅，就係一個雙 speaker 4個音孔嘅設計啦。咁有啲咩咁特別咧？有好多時大家揸住部 tablet 會點樣揸？好似 Emma 而家咁樣揸住睇戲上網頁睇網頁咁樣㗎嘛。有好多時可能如果其他嘅 tablet 會頂住咗個 speaker 喎咁咧睇戲就出好多立體聲效果啊嘛。但係你會見到其實我哋咧係雙 speaker 4個音孔嘅設計，就話我哋側邊同埋下邊咧都會有個 speaker 嘅出聲嘅孔嘅個窿嘅，咁所以就唔會阻住一個音量，咁都係達至一個咧好靚聲嘅效果啦。甚至乎嚟講，我擺上台睇嘅時候咧，個底嗰個 speaker 窿咧都會阻住咗噶嘛，但係側邊嚟講咧都會照有個聲嘅咁好靚聲嘅效果啦。咁而講到影相咧，咁亦都係我哋 Sony 不嬲嘅強項啦。我哋今次嚟講，亦都會引用翻我哋Sony 嘅 Expo R 啦，夜攝效果可以做到一個好高嘅感光度未必需要開閃光燈嘅夜攝，都可以做到一個咧好清晰嘅影像嘅拍攝啦。甚至乎嚟講，有好多時話夜晚影相，可能日頭影相都會遇到問題就係咩？背光影出嚟個相可能就會個樣黑掹掹，背景冇光，有啲相唔清咁今次嚟講，我哋亦都有一個嘅HDR 嘅技術可以做到就係咩咧？影出嚟講，人又清，個景嚟講咧都好清嘅效果㗎。咁而且嚟講咧，我哋亦都喺今次嚟講，我哋呢部嘅 Xperia Tablet Set 亦都會同 Xperia Set 一樣，都會用一個咧我哋叫做一個簡潔嘅一體式嘅影相嘅界面啦。有好多時大家可能都用開一啲嘅手機影相，可能你影緊相，你拍片嘅時候可能會點樣做？可能要轉毛可能要撳幾下掣。我哋今次嚟講咧，我哋係唔需要轉毛㗎，係直接係一個畫面角，係咧影相拍片，係直接喺一個畫面度已經可以做到啦。而且前置鏡頭同埋主鏡頭咧個轉換咧都係可以喺同一個畫面度已經去做到，唔需要轉毛。同埋亦都提一提就係咩咧？喺我哋今次呢一部嘅 Tablet Set 嚟講咧，我哋嘅前置鏡頭同埋個主鏡頭個主相機，我哋咧都係引用咧 Exmo R， 所以有時自拍咧，有好多時可能大家用開其他嘅牌子嘅手機都係自拍鏡頭但係可能會夜晚影唔到室內靠飛房影唔到但係今次我哋有 Exmo R 咧，個感光度會好高就算個前置鏡頭自拍暗嘅地方之下咧，都係影得好靚嘅。同埋亦都會係好方便嘅地方，好少tablet 會有嘅，就係話可以做到一個就係咩咧？就係話一路拍片一路可以影埋相呢個效果。喺拍片嘅時候，我哋會有個影相掣啦，一撳就可以影埋相嘅。咁而且嚟講啦，咁我哋亦都係好強嘅地方係乜嘢咧？就係話我哋都喺個影相嚟講，我哋都有一個叫 Superior Auto 嘅功能啦。咁呢個簡單嚟講，有好多 Sony 嘅專業數碼相機都會引用㗎。咁就係話咧，除咗話係 detect 翻本身你你影相嘅環境之外，可能你會影微距、影近嘢，會開微距自動開微距咁甚至乎嚟講影 BB 咁好多時可能會近距離，有好多時可能一般嘅手機或者數碼相機都好啦，未必話可以做到人面追蹤咁但係咧，我哋呢個 BB 模就係話近距離都可以咧影到嘅人面追蹤可以影到靚相好清晰咯。除咗話呢一啲嘅場景嘅detect 之外咧，好強嘅地方就係咩咧？係連揸機嗰個人嘅狀態都可以 detect 到嘅。有好多時可能大家咧出街影相未必下都帶住個三腳架，有好多時你手提部相機或者手機都好啦，有好多時可能好容易手震。咁但係咧，佢呢個咧就可以咧 detect 翻你到底係企定 set 好咗部機嚟影相，定係你一路行一路影相？咁呢個嚟講，如果 detect 到你一路行一路影相，會較高較大呢個ISO 值啦，咁亦都會較快呢個快門去防手震啦，咁呢啲都可以咧，影到又清又亦都會係嘅影相都可以做到啦。而且啦，亦都係啦，我哋都有一個同Xperia Set 一樣，有個無限連拍嘅功能㗎。
咁呢個係 tab 嚟講都比較少有嘅。咁我哋呢部咧Xperia Tab Set 都有。咁有好多時候可能你小朋友喺面前走嚟走去啊，你好難想影佢咧清咧好難嘅嘛。有個做到一個無限連拍，冇張數、冇時間嘅限制嘅。咁你只要長撳個快門啊，個快門掣呢度，咁咧就會係做到一個無限連拍嘅效果。咁而且嚟講咧，其實如果你話教到sorry， 咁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咧好高速嘅攝影效果啦。咁亦都係個三度速度去調校嘅。當然啦，除咗話一個咁影相啦、聽歌啦，甚至乎熒幕咁高質素嘅效果之外咧，亦都個 CPU 嘅效能上面都好。我哋都用咧 Snapdragon 嘅 Qualcomm 嘅 CPU 係 S4 Pro 啦，咁啊1.5G 嘅 GHz 嘅四核心 CPU 嘅。咁所以嚟講呢個效能上嘅速度啊，咁亦都係好快。咁RAM 我哋都用到2GB RAM 啦。咁除咗話 CPU 嘅配置好好之外咧，咁我哋今次嚟講亦都咧，我哋有個4G 嘅 version 啦。咁我哋都係咧，事實上都比較少有嘅，就我哋係一個6頻嘅4G。咁去到日本啊，咁都可以韓國啊都用到，因為好多時香港買緊啲嘢，就算手機都好啦，咁未必都會有一個嘅6頻嘅，可能時都係雙頻啊、3頻咁樣，未必去到日本用到個 4G 嘅 network 啦，高速嘅上網啦。咁就算有啲國家未必用到係4G 嘅，咁亦都我哋亦都支援一個咧 HSPA Plus 嘅高速嘅 3G 上網啦。咁最高可以去到42 Mbps 嘅。咁而且啦，有好多時咧，好多朋友都會問嘅，而家好興講一樣嘢就係咩咧 ，multi screen 啊，係嘛？咁到底呢部 tablet set 可唔可以做咧？佢可以咧透過咧我哋一個叫做咧 small app 可以做到一個嘅 multi screen 嘅效果。我哋內置咧有幾個嘅，有計數機啊、倒數計時器啊，甚至乎係講筆記啊、錄音啊等等呢一啲。咁呢個有好多時嚟講，可能有好多時大家都好中意話買股票啊，有啲客人可能會即係上下啲股票網啊。咁喺呢個時候，即時可以咧即刻 call 個計數機出嚟。望住睇到底咧升咗幾多啊？即刻計翻自己賺咗幾多啊？咁都可以做到一個咧畫中畫嘅效果啦。而且嚟講，我哋都有一個叫做咧剪輯嘅管理器啊，可以直接 cap screen 直接改圖啊、新增畫畫啊、寫字啊都可以做到嘅。而且咧喺我哋今次嘅 Xperia Tablet Set 嚟講咧，都有個好特別嘅功能，就係話咩咧？我哋可以用一啲咧 widget。就可以咧變做一個 spot， 譬如話我 download 咗一啲嘅，即係 Google Play Store download 咗一啲嘅天氣嘅 Apps 啦，咁佢有個 widget 擺喺個 widget 下面嘅。咁有好多時嚟講，可能我要下我都要開翻個版出嚟啦。咁佢有 widget 話咩？開翻個版出嚟先有睇得翻個天氣資訊。而家唔需要喺任何嘅版面上面咧，我只要篤一篤個 spot app 個掣啦，咁直接就可以 call 翻個天氣嘅報告嘅 widget 出嚟啦。去到邊都可以睇到，咁好方便啦。而且嚟講啦，我哋今次我哋呢部嘅 Xperia Tablet Set 咧，亦都支援咧就係可以無線透過藍牙咧就可以咧連接翻啦PSV 嘅手掣，我哋出邊咧都會有個demo song啦。有好多時其實好多男士，好似我自己 Evan 都係啦，我自己都好中意打機嘅，我自己屋企都會有一啲嘅電視遊戲機啦。但係其實翻到屋企好多時咧，我都唔夠我媽生嘅，屋企個電視都係我媽幫我睇電視劇。但係咧有呢部 Tablet Set 就好方便啦。其實我知好簡單，擺喺書台啊、飯台上面啦，就可以攞啲出邊亦都有擺咗 demo 嘅docking 啦，或者個套啦，可以同起部機，直接就已經係可以咧做一個流動嘅屋企嘅家庭嘅電視嘅遊戲機中心都可以做到啦，都係好方便啦。講開咧就係話電視呢一樣嘢啦，其實我哋不嬲咧，我哋 Sony Mobile 嘅手機啦或者 tablet 啦，都好注重一樣嘢，就係話咧同其他嘅產品嘅聯繫嘅。咁而喺我哋配電視方面啦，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技術可以做到啦。譬如話我哋有 DLNA 啦，咁只要譬如話你個電視同埋部 tablet 啦，喺同一個嘅網絡裏邊啦，即係個 WiFi 網絡裏邊啦，都可以就個 DLNA 將tablet 裏邊嘅歌啦、相啦喺個電視度啦去做一個嘅分享啦，甚至乎都支援咧 MHL 直接透過 MHL 嘅 adapter 啦，HDMI 咧就可以駁電視啦。同埋比較特別啲嘅地方就係咩咧？我哋今次嚟講亦都有個 infrared 啦，就可以紅外線，就可以咧控制翻除咗電視之外，可能你屋企嘅 HiFi 啦，甚至乎係講係 Blu-ray 啊嘅碟機啊，都可以啦，控制到好方便嘅。而且嚟講咧，我哋亦都咧，好似我哋出邊嘅 demo song，我哋都有一個叫做咧 screen mirroring 嘅技術啦，可以將tablet 上面嘅熒幕嘅畫面無線嘅就可以咧同電視咧就做一個同步啦。但係以前嚟講，其實喺我哋舊年嘅Xperia TX 嚟講，我哋都做過個 demo 嘅。喺當時嚟講，
技術上面咧，可能我哋都要駁翻個轉接器啦，咁先可以做到呢一個嘅screen mirroring 啦。咁但係其實今年嚟講咧，尤其是 Sony 嘅電視啦，其實咧都已經係內置咗呢個咧 screen mirroring 嘅技術，咁其實咧就需要咧做翻一個配對就可以做到嘅。咁但係咧，其實喺 Sony 嚟講，其實咧嚟緊咧嘅電視嚟講咧，亦都會再進一步更加方便嘅地方係咩咧？就係佢個 remote 即係呢一個嚇，咁亦都咧內置咗呢一個嘅 NFC 嘅技術啦。咁啊，只要喺我哋嘅手機同埋個 remote 啦，咁啊一拍 one touch 啦嚇，咁啊就已經係可以咧喺10秒度啦。咁但係10秒度咧就將我哋嘅手機嘅畫面咧就會咧係咧同步到去個電視度。咁啊，無論係widget 嘅畫面啊、home apps 嘅 tray 啊，甚至乎係講播片啊，亦都可以啦喺個電視度咧係同步去進行嘅，亦都係好方便啦。咁啊，而且嚟講啦，其實除咗話係同電視去做一個 one touch 嘅連接之外咧，其實咧當然我哋 Sony 嚟講，我哋都會推出好多嘅配件嘅，譬如話出邊我哋有好多嘅Bluetooth 嘅 NFC 嘅 speaker 啦，或者我而家戴住嘅呢一隻嘅藍牙耳機 SPH20啦，咁亦都係一拍就已經配對到。平時以前嚟講，大家連接藍牙耳機可能就要需要點樣啊？熄咗個藍牙耳機個 power 先啦，跟住再撳個 power 掣，10秒到個 LED 閃下閃下。跟住再喺個手機度開藍牙再配對，比較麻煩少少嚇。而家唔使噶啦，直接一拍就連接到，咁啊好方便嘅。咁啊，講完咁多功能啊，可能有啲朋友都會擔心啊，嚿電襟唔襟㗎？但好似我自己咁樣嘅，咁我自己去旅行啦，我都好中意帶 smartphone 啊、tablet 啦，咁啊可以隨時都會同朋友聯繫啦。喺我哋呢部機嚟講，雖然好薄、好輕嘅，6.9mm 厚度，咁啊得495 g，但係咧佢呢嚿電冇襟有6000毫安嘅，同埋講我哋亦都會咧喺今年嚟講，我哋新科嘅系統上面咧，亦都會有一個好好嘅電源管理嘅功能啦，我哋就叫做咧battery saver mode。咁呢個嚟講咧就可以就係咩咧？可以俾就係話部機喺一個咧 sleep mode 即係黑畫面待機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可以控制可以自己管理俾部機用啲俾啲咩 app 去上網。可能譬如話好似我自己咁樣計，可能我部 tablet 嚟講咧，平時可能都係放翻一啲嘅 email 收啊，咁可能我哋純粹就係俾個 email 上網啦。咁我會慳翻好多嘅不必要嘅同步啊，去嘥啲 data，咁令到個電嚟講咧，可能會比更加快，咁而家會慳好多啦。其實呢部嘅Xperia Tablet Set 咧係介紹咧就嚟到呢度差唔多㗎啦。咁我哋 total 咧就會咧出3個版本嘅，咁就會有 SGP311 啦、SGP312啦同埋 SGP320嘅。咁最主要嘅分別就係話咧311同312咧就會係一個純嘅 WiFi 版啦，咁321就會係一個 4G 加 WiFi。咁而且嚟講喺記憶體方面，311同埋個321咧就會係16G，咁而內置16G 嘅 memory 啦。咁312嚟講就會係32G 嘅 memory。咁而顏色方面啦，咁311就係淨係得黑色，咁而其他312同埋321咧就會有黑色同白色兩隻色俾個客戶去選擇翻嘅。係咪有朋友嘅意見啊？即係大家比較關心啲。OK 啊，可以唔該下你。唔該晒。好，到最後啦，總結翻呢部機嘅主要嘅賣點啦。呢部機嚟講啦，亦都係全球最薄嘅tablet 啦，即係得咧6.9mm 嘅啫，亦都係全球10寸 tablet 嚟講咧係最輕嘅495g。咁而且嚟講亦都係連接性最多啦，好似頭先 Evan 都講過好多，例如話NFC 啦、screen mirroring 啦、MHL 啦、DLNA 啦、WiFi 啦、4G 啦、microSD 卡啦、USB 啦等等好多㗎嚇。而且嚟講亦都係防水規格最高啊，去到咧 IP50同埋 IP57嘅防水嘅tablet 啦。咁咧今日咧就 Evan 為大家咧就介紹到呢度，唔該晒咁多位啦。唔該晒 Evan。咁其實今日個記者會咧嘅介紹嘅部分，如果要差唔多啦。咁頭先Hello。